大家好，我係阿咪。今日呢一條片正式開始之前呢，就打個底先。首先呢，今次去呢個地方呢，就唔係即係並不是坊間好熱門話成日會鬧鬼啊，好多人去靈探定探靈嗰啲地方嚟嘅。只不過純粹係有一位朋友佢去到之後覺得好似啲氣場怪怪地喎，好似有啲壓力喎，好想我去行下睇下，睇下我感覺係如何，咁所以我就決定去啦。如果大家其實都有啲咁嘅地方嘅，曾經經過，有覺得好似唔係好舒服喎，會唔會都有啲嘢咧，好想阿咪都去睇下、感受下嘅咧，都可以私信俾我啦。咁我都會有時間嘅時候就去嘅。咁啱，因為有位朋友咁樣講啦，而嗰一日我又經過嗰度附近，咁所以我就決定，既然係咁我就去行一轉啦。咁但係其實呢條片咧，我係分咗2次去嘅，因為第一次咧，中途腰斬，因為我嚇親，咁所以我走咗，亦都即係去咗唔係好長時間，所以下一次我就決定日頭去，因為有啲位其實夜晚我唔係好敢行，咁所以我想日頭去再睇下個環境，咁所以我總共去咗2次，一次係夜晚，一次係日頭。如果你問點解我唔係淨係去一啲坊間話最猛最勁嘅地方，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因為如果你相信呢個世界係有其他維度、其他空間，唔係淨係得我哋嘅，咁即係話某程度上，任何一個地方都會有其他嘅存在。咁所以我係樂意去任何地方嘅，只要大家提議就得㗎喇。唔好講咁多 ，Let's go， 去咗第一晚先。今日阿咪喺呢一度咧，就係一條村嚟嘅，喺上水嘅，叫做華山村。咁我而家仲未行入去嘅，準備行入去。咁我哋咧而家就開始入村行一轉。而家我行呢個位就唔恐怖嘅，因為有啲即係鋪頭啦。我諗可能食嘢嘅地方我都唔知道定士多。咁因為今次我都係我第一次嚟啦，咁但係頭先沿途揸車嚟嘅時候咧，因為佢一條路入嚟，咁喺揸車嚟嘅時候，其實兩邊係好重嘅壓迫感啦。咁我一睇到個牌寫住個村嘅名，我已經開始頭痛啦，膊頭痛、頸痛啦，然後覺得好大壓力。然後沿途行緊嘅時候，見到有唔止一個涼亭嗰啲，都係好多嘢喺度嘅。睇下一陣間我出返去嘅時候，可唔可以影俾你哋睇下？行入嚟呢度咧，有種壓力，即係因為我係好敏感嘅體質啦。當我去到某啲能量嘅時候，我就會覺得個頭壓住。好痛，好大壓力。跟住我哋又行咗第二條路啦。呢度除咗有啲人都話有壓力之外咧，亦都有講話半夜會聽到一啲即係淒厲嘅慘叫聲啦，同埋亦都有個説法話有人行咗入嚟之後係迷路啦，翻唔到出去啦咁樣嘅。講真，即係我自己都係住村屋㗎啦。咁我細個，我公公婆婆農場其實喺村裏面啦。咁所以呢啲地方其實我係行慣嘅。但係我都可以話俾你聽，而家我係好極度唔舒服同埋想走，係啦。咁就係有一種特別嘅氣場同埋一種好大嘅壓力。咁就我都唔知點講。即係各樣呢一啲感覺都有啦，咁亦都當然係附近都有唔少嘅嘢，會令到我覺得驚啦。因為其實我細個嗰陣咧，喺即係我公公婆婆嗰條村就喺錦田嗰邊嘅，好入嘅。
嗰時其實咧連街燈都冇多支嘅，根本我係成日都，因為我放長假都會去佢哋度住咧，我係成日都通山跑啊，跟住完全冇街燈啊，夜晚周圍走，所以呢地方我係好慣嘅。而真係會令我唔舒服嘅咧，哇！突然間蒙晒 focus 唔到，哇！突然間蒙晒，黐線，突然間唔對焦。咁所以會令我唔舒服嘅，一定有原因咯。同埋我而家隻手好凍，我要插一插袋先，換一換手先。我哋而家其實喺個外圍啊，因為呢裏面好多狗，佢哋都唔喺個欄入面嘅，佢哋係放養看門口，佢哋會衝出嚟。我哋行住咁多。啱啱嗰個類似狼叫聲嘅狗聲，我自己養咁耐狗呢，其實狗唔係成日都會有嗰種嗰啲聲嘅，即係除咗 husky 係啦。咁然後我就翻出去，然後可能沿途都喺架車度影俾你睇。頭先我講話嗰幾個艇，我睇下可以影到幾多個。而家就會行翻去頭先沿路嚟嗰一條路，咁其實頭先沿路嚟嘅時候呢，我已經係不停講粗口，因為我都真係有啲驚，比我心諗嘅勁好多。頭先我一上到車，我淨作嘔啊！咁但係就一陣間離開咗呢條路先講，我哋可以睇下啲亭先。啲亭係我每經過一次，我都要講一個粗口。跟住呢度。好，等等啊！唔知你哋睇唔睇到，因為有啲遠。OK， 每經過一次啲艇都，頭先我其實架車入到嚟一半，我又諗好冇走啊，因為個感覺呢，好唔受歡迎啊。出返去就調返轉啦，即係個頭嘅壓力就越嚟越細咯。即係頭先就係一路入，一路壓力大，一路痛。我哋終於離開咗頭先嗰條路嘅 area 啦。咁我首先就係頭先講啦，即係我行到咁上下就真係唔想再行啦。除咗話有啲狗狗，即係佢哋放咗出嚟好廢人啦，即係行幾條路都係咁樣啦。之外就係呢，你見到我行最後嗰段路，即係都好黑嗰度，突然間就有一個靈體。定一定格先，點解要定格呢？ In case 有啲新觀眾完全唔知我發生咩事，點解咁黐線走去拍呢啲片，俾少少背景大家。其實我細細個已經發現自己見到啲唔應該見到嘅嘢，但係當時好驚冇人信我，或者好驚人以為我黐線，咁所以我只係同咗一兩個好朋友嘅同學仔講，由細個有時會見到，到大個時時刻刻都見到，就係咁啦。更多背景遲啲先講，我哋繼續去片。係一路啄住我嘅背脊，好唔友善咁樣，即係一路喺我好近好近嘅位壓住我背脊呢。咁我超驚咯，跟住所以我就即刻話要走咯，係啦，因為佢唔係，即係佢真係唔係善意咯，佢都有啲惡嘅個樣。咁跟住我就一上車就作嘔啦，咁然後就開始鼻敏感啦，係啦，頭先我都一路都冇事嘅。咁就係咁啦，所以我就決定即係縮短呢個行程啦，即係無謂搵命搏啊，係咪？嗰個壓迫咧超近嘅，即係我諗係佢同我嘅距離係大概15 cm 度咯，即係同我背脊嘅距離。咁跟我一路行，佢一路都係咁，直至我上咗車咯。咁所以我就決定
腰斬，係啦，咁就純粹係過嚟俾大家感受下咯，即係睇下，可能有啲朋友佢哋都會比較 sensitive，都會睇到或者感受到嘅，咁可以留言俾我咯，即係你睇到啲咩，感受到啲乜嘢，咁我哋就再慢慢傾。咁啊，今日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今日咧就係我第二次再嚟華山村呢一個位置啦，因為上次就驚到中途腰斬暴走咗嘅，咁我今日就想即係趁日頭嘅時候嚟行下，睇下會唔會有啲乜嘢上次係見唔到啦。咁首先就係入嚟嗰條車路啦，咁啊上次其實我都講咗有種好大嘅壓迫感同埋唔舒服啊。咁今日入嚟嘅時候真係有陽光啦，咁就發現原來嗰度兩邊咧，其實都好多金塔同埋一啲墓地嘅，咁所以都解釋到點解經過啲涼亭啊，同埋喺嗰條車路嗰度，我會覺得咁唔舒服咯。咁但係因為上次好黑，其實就睇唔到啊。然後今次嚟到先發現呢條村係比我想象中大好多，亦都係一條歷史好悠久嘅村啦。咁其實喺日佔時期咧，上水有好多嘅地方咧，佢都屬於一個佢哋管轄嘅範圍啦，亦都有好多嘢喺度進行啦。雖然就冇乜咩好大嘅廝殺嘅，咁但係當時係有好多饑荒啊，同埋大家都過得好差，咁所以其實都有幾多人係會餓死啦咁樣嘅。呢一次日頭再入嚟呢條村呢，其實就想行清楚啲啊！咁亦都發現條村真係好大，行咗好多地方。咁但係喺條片裏面呢，我就唔會話俾大家睇晒㗎啦，因為個時間都相當長。咁就稍稍俾大家感受下嗰個氣場，睇下會唔會有啲乜嘢感覺。呢一度咧喺10零年前咧就曾經發生過一單兇殺案嘅，咁當時就係講有一位21歲嘅年青人咧，佢一路都唔係好妥佢老豆嘅，就係好多年嚟都已經積怨啦。咁佢老豆亦都令佢阿媽即係離家出走咗去啦。咁佢哋一路關係都唔好咁，所以最後就起咗呢個殺父嘅心。咁最後咧就揾咗一個朋友喺度埋伏啊！佢本身就唔係住喺華山村嘅，咁但係就同佢爸爸訛稱佢喺華山村揾到一份工啊，一個雞寮嘅工作，但係咧佢唔熟路，想佢陪佢嚟。咁佢爸爸啊聽咗佢講嚟咗啦，咁當時就行到一半路咧，入咗村之後咧就俾人用刀捅嘅。咁當時佢都仍然以為自己俾人打劫嘅，咁所以佢都大嗌話打劫啊，捅咗我幾刀咁樣。咁但係最後都係失救啦，即係都係救唔翻嘅。咁我相信除咗氣場嘅問題，其實呢度真係好大，即係你每行到一個位都可以即係有唔同嘅分岔路，咁所以變咗一個好大嘅地理環境咧。你去到啲偏僻嘅角落咧，真係發生咩事未必即刻有人知咯。講完單殺父案之後，轉個頭就見到呢個孝順父母牌，唔知係咁啱定係關嗰單嘢事，但係都有少少諷刺嘅，同埋有少少驚嘅。咁日頭嚟到呢一條村嘅感覺咧，當然就會自在過夜晚啦。咁我亦都有聽過嗰啲朋友講，佢哋就話呢條村有時會有啲可能令人唔係太舒服嘅氣場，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佢比較多荒廢嘅屋嘅。咁而嗰日咧都真係有見到一啲荒廢嘅屋啦。如果調翻轉係夜晚去咧，我相信我冇拍得咁自在，或者可能我都會有啲驚嘅。而嗰日俾我最深刻嘅一個畫面咧，就係因為適逢我去嘅時候係農曆新年嘅，咁但係喺農曆新年嘅時候，我就見到有即係呢一個聚寶爐啦。咁因為係新年期間嘛，但係都冇阻到我望到地下有一堆都唔少嘅陰司紙同埋一啲金銀衣紙。咁所以喺即係咁喜慶嘅時候，你行一條村行一條路，見到咁多呢啲嘢咧，係有一個違和感，同埋係令人有啲唔舒服，同埋覺得大吉利是嘅。咁我好慶幸我係日頭再去先至睇呢啲嘢咯。
就好似我一開頭講過啦，其實任何地方都會有機會有靈界或者其他空間嘅嘢嘅，尤其是呢條村嘅歷史咁悠久啦，喺早年都有揾到出土過嘅新石器時代同埋兩漢時期嘅文物，而且佢喺華山山頂亦都有一個求雨碑，嗰個碑已經有200幾年歷史嘅時候，有呢啲嘢又有幾唔出奇呢？阿咪今次就同你行到嚟呢一度啦。如果喜歡睇我拍呢一類型嘅片，記得訂閱呢一個頻道，仲有 Like、Comment、Share， 亦都可以以 Super Chat 同埋 Super Thanks 嚟支持我繼續拍片。至於下次想我去邊，亦都可以留言俾我。Channel 而家成精真人真事嘅靈異經歷，歡迎私信我。將你嘅經歷話俾我知，儲夠數之後，希望可以出一個系列，同大家一齊分享你嘅故事。